京村長屋村斬人，遭警員軍逮爆頭鰻。唔好搞人啲嘢啦。或者唔係人㗎啦。劉生，你屋企人呢一劫咧就實攬得過嘅，你自己就難講啦。你同我一樣係命嚟嘅，我就一定要還。你記住啊，有能力幫得到嘅就一定要幫。如果你驚嘅話，而家仲走得切㗎。要走，3個人一齊走。